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essage 啦，可以嗌做 Alan 啦。咁我哋今日就拍呢個 Hungry Game，我依家就入去個場度。有 VIP 嘅咩啊？我依家同緊幾個人傾偈嘅咋。唉，俾人入咗。入呢度，好得啦。依家好似有呢個場咁啊。一位，係先。一位yes。依家有幾多個人？我睇下，講緊人先。睇下先。三個。我掟咗另外一度，唔驚佢哋，唔驚佢哋。我自己一個拍冇問題，反而我驚佢哋嗌我真名。好似唔會講真名出嚟，我冇諗住公開個身份，完全冇呢個意思。係咪啊？哇！係呢個乜？死我最為有得喐嘅啫，太低能咯！咦，好恐怖啊！幾時喐㗎啦？附魔台喎，又要 level 㗎啦。你可唔可以幫我哋出嚟啊？幾時咁得3、2、1，冇嘢，走佬。好啦，呢種地圖咧，咁就多數都係失敗嘅。咁我哋呢種地圖咧，我哋多數都係要走佬先為上，但係我啱啱搏一下啦，以為我開到一個嘅，點知一個都開唔到，點估都諗唔到咯，真係，電腦問題咧，係咪咧？唉，算啦，咁啊，一個箱都揾唔到啊！依家。算啦，佢啲邊界嗰啲地方應該都移唔到啲嘅。但係呢個真係太顯眼啦！呢個邊界，咁就入翻少少嚟炒下啦。唉，竟然係海邊喎！呢個場景，咦？點解佢會俾個 X 我嘅？仲要俾兩個毒馬鈴薯想毒死我。唔會，毒馬鈴薯都俾得人。有傷啊！一個都好中意俾我發現咗一個傷。啲小麥我依家真係做唔到任何嘅 crafting，咁我就 craft 咗2個嘅麵包出嚟啦，但係呢個佢係俾工作上好似生存咁啦，應該打唔爛記得。就打唔爛啊！我測試咗俾大家睇啦。有其他木咧，我測試1個夠啦嘛，喺心諗。多數都咁樣諗啦。係喎，唔記得咗最近有個觀眾要求我嗌得大聲啲喎，佢話校到個電視70度先聽到，冇計。咁我依家就講大聲啲，咁你哋如果我太大聲，你較細聲啲啊，冇計啦。佢係十分之麻煩嘅要求。嗱，呢度要細聲啲，無聲接近，唔好跌到，衝啊！總之就要。嗱，唔好停！哇，好鬼死窒啊！得。哇，咁樣嘅，咦？佢攞住啲打狗棍喎，殺咗佢先啦，都係要。呢啲打狗棍係冇用啦！我打你！睇邊個勁啲先？有啦，有劍啦！追啦你！失敗。窒咗下成日都。喂，邊位？打我！淨係有箭啊！冇計，你太廢啦！淨係有箭。咁好啦，我哋依家就睇下有咩我哋可以跌大到啦。咁就換。之後再好啦，劈喺度，X 劍再多1把，着衫得啦。Go！用啲糧食喺身度。換啲糧食，
喂，邊位？哇，你嚟啦！呀，喂，我攞把箭勢啊！啊，死我咗！啊，GG 了。好啦，我依家拍咗幾耐啊？我唔知。我估計應該淨係拍咗成4分鐘到，咁就玩多場，冇唔算分為上下，咁就我哋就嚟一陣嘅，帶大家參觀下。我唔知點帶大家參觀啦，總之我喺呢度周圍兜一個圈，咁啊完咗呢條片，好冇？咁又講細聲咗。其實我個咪係內置咪嚟嘅，我係唔知佢係擺喺邊嘅。你窒啊窒，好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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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救命啊！唉，真係窒到你好救，好想嗌救命真係。呢啲應該工會裝嚟㗎嘛，工會嘅地區。咁就呢條片我有可能冇講 goodbye，因為我唔知個時間，入咗條死路真係，早知我唔得入嚟。好，兜，我繼續兜嚟呢度啦。兜，呢度最靚嘅地方都應該係呢條池嘅底嘅啫。係咁諗噶啦，呢度咁鬼死多portal， 好多 portal。好啦，我記得我一開始大家兜到呢度未啦？未咯，兜埋，兜到咯，得，好啦，咁我哋就要，哇，有 slime 喺度嘅 ，slime 喺度嘅，有怪喎，有問題喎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就完畢啦，拜拜。